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股債 REITs 佛系創富班嘅第一堂啊！嗱，亦都係我哋嘅入門班系列嘅第一堂嚟嘅。咁啊，希望大家即係嚟緊加把勁努力咧，喺呢個創富路上邊咧，即係有呢一個系統嘅陪伴底下，就可以咧起碼做咗一啲投資決定之後咧，你做得啱唔啱，事後睇翻都有個系統去檢視翻。同埋最緊要係咧，其實投資就係同好多科學或者係藝術係有相似嘅地方嘅，咁其實都係咧透過一啲科學驗證啦，然後咧喺選擇投資決策入邊咧，亦都要牽涉一啲可能係比較虛無啲嘅定量分析、定性分析咧，去進行一個決策咁樣。咁今堂咧其實係入門班嘅內容啦，所以咧我喺嗰個難度嘅安排底下咧，即係一定係會比進階班容易好多。咁希望大家先即係唔好怕先，係啦，唔好怕咗投資呢一樣嘢一定係難噶啦。咁樣嘅諗法，咁你讀完個入門班之後，其實係會令到你去改觀嘅。咁你有咗入門班嘅知識底蘊之後咧，你自己提升咗啦，然之後去到進階班。咁其實你會自不然地之間覺得，點解呢啲嘢我都聽得明嘅？本來可能唔明㗎喎，咁樣即係其實就係一個行樓梯理論啫嘛，即係你唔會係一步攬三級㗎嘛。咁你可能係一級一級咁樣上，咁你上到第三步嘅時候，其實你自不然會發覺，原來唔經唔覺我行咗兩步啦。嗰個嘅 concept 咁首先咧都要同大家講明啦，即係所有內容都係教學研討，並不構成任何投資建議。咁亦都係版權所有啦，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去盜錄或者翻印咁樣嘅。咁翻到嚟第一堂啦。第一堂其實我主要想灌輸俾大家三個重點嘅。咁第一個就係我哋喺揀 REIT 嘅時候有兩個嘅數據，或者係咁講有一批嘅數據係由呢兩個數據去衍生出嚟嘅。咁所以咧，我哋要認知呢兩個數據，然之後咧就會教大家啦，去嘗試用坊間嘅一啲，即係我 recommend 俾大家嘅一啲 website 或者係選股器啦，從而去減少你去選股即係用到嘅嗰個時間。我哋用排除法排走接近90%嘅唔值得去研究，或者咁講未輪到研究佢哋先研究咗啲好嘅先所以我哋用選股器咧去排除90%嘅東西。咁最後咧就係用一個現金流嘅 concept 啦，去 apply 咗喺揀公司嘅上邊嘅。咁就亦都會有啲網站嗰啲，即係喺最後我會寫翻低，即係 as 大家個 reference 嘅。咁講到 REIT 啫，其實喺我系統入邊咧，大家知道股債 REIT 三個啊嘛。咁入門班其實都係咁樣玩嘅啫，兩堂股、兩堂債、兩堂 REIT，即係差唔多係咁樣嘅劃分啦咁其實咧 REIT 係扮演着一個咧股票同債券中間嘅角色嘅咁債券咧就係相對回報比較低，但係咧佢個安全性比較高嘅一個資產。咁股票咧就係回報比較高，但係嗰個嘅安全性個波幅係會比較快，而 REIT 咧就係喺中間嘅。咁我哋咧務求即係講呢個嘅課程啦，咁一定係要講一個最終目標啊嘛，係咪即係我唔會講話你頭10年個目標唔係嘅，我哋講嘅係最終目標。最終目標我哋想係將 REIT 呢個工具喺我哋組合上邊可以去幫我哋貢獻到大概係1蚊變1.5蚊同埋1.2蚊，即係15% 至到20% 嘅 return on investment 嘅每一年。咁當然啦，呢個係一個最終目標啦，亦都係呢個數字亦都係要包括咗少許槓桿嘅成分咧，先係可以能夠做到嘅。但係咧，我哋喺 REIT 上邊咧，其實就 most of the time 都唔會用槓桿嘅咁只不過係有陣時可能係真係低息週期嘅時候，我哋發現嗰個成本借錢成本真係好低即係可能真係厘幾兩厘嘅時候，咁我哋可能就會未必會去考慮即係係一個
經濟唔錯嘅週期嘅時候，就會去考慮呢個動作。咁喺成個組合入邊咧，其實我哋通常咧一個組合，你會見到可能有20幾個資產啦。咁喺 REIT 嘅佔比上邊咧，即係 depends on 大家嗰個財富嘅即係追求或者人生階段。咁你如果係比較可能係young family， 即係都可能唔係18、22噶啦，即係都係好似我咁噶啦，30幾嘅。咁你其實可能會喺個 REIT 嘅部署方面咧，會比後生嗰啲人咧係會多啲嘅。咁你喺股票上邊可能就會少啲啦。咁如果你即係去到臨近退休年紀嗰啲咧，就可能會更加之多嘅 REIT 嘅組成。咁 in general 咁去講咧，咁其實大概我諗係3至到去8隻 REIT 係會喺你嗰個組合入邊嘅。咁而同時間咧，REIT 嘅選股，因為嗰個監管嘅問題各方面咧，令到佢哋喺每個國家咧，其實睇 REIT 嗰個性質都係好相同嘅。咁呢一樣嘢其實就造就咗我哋咧，可以去揀到唔同嘅國家嘅 REIT。只要佢係靚嘅，咁我哋哪怕佢係日本 REIT， 其實我哋都係會去做。咁所以咧，其實亦都會達到一個分散風險去全球嘅一個動作喺度嘅。嗱，咁講翻 REIT 個優點啦，就係集中咗喺投資房地產嗰度啦。嗱，咁當然啦，即係喺我哋呢啲心態上邊咧，投房地產咧就係一個比較穩定嘅資本回報嘅一個動作嚟嘅。咁只不過你交咗俾基金去做。咁政府咧，其實就真係有咧，係對住一啲房地產信託基金咧，係有一個規定嘅。咁 REIT 係要即係真係要主要投資喺房地產個業務上邊，即係收租嗰個嘅業務上邊。如果唔係咧，其實佢係唔符合 REIT 嗰個監管嘅。咁所以咧，就變相其實我哋係可以控制咗嗰間公司，其實一定係投翻相關穩定性嘅嘢，咁先至係能夠俾到我哋去投嘅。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 REIT 其實係介乎喺，即係如果你講佢嗰個金融結構上邊個產品咧，其實佢就係介乎喺基金同埋股票之間。咁而基金呢一個特性喺個 REIT 上高咧，其實喺即係香港就少有呢個稅嘅問題啊。咁但係你北美可能我哋有陣時會買美國 REIT 咁樣先算。咁你知美國做生意好多稅啊，萬稅之國嚟噶嘛。咁其實 REIT 基金咧，其實佢有一個叫做逐步遞延又或者係減免嘅一個稅項嘅優惠喺上高嘅。咁所以 kind of 係會俾我哋自己去美國買樓收租得到嘅回報咧，係會再高啲嘅。係嘛？因為佢哋係有個少少稅務減免啊嘛。咁另外一方面就係個派息政策一定要係90% 進行分紅啦。跟住就係有嚴格嘅監管啦。即係舉例啦，香港可能大家會熟悉啲嘅，即係香港嘅 REIT 就係其實全球即係歐美同香港係差唔多喺個 REIT 嘅監管上邊。咁不過我用香港嚟做例子，可能大家會明白啲，就係香港為例，你 REIT 借貸嘅上限咧係唔可以超過總資產總值嘅45% 啦。咁對我哋投資者嚟講咧，就會係覺得佢係冒少啲風險。當然啦，你可以話喂，咁佢借貸咁保守，咁我咪會即係佢發展咪會慢啲咯。比起啲可能係 tech 股嘅話，咁呢個係啱嘅。但係我哋就係講緊呢個介紹俾你嘅係一個中鋒或者係後衛嚟嘅。中鋒啦，我應該咁講。咁其實你又唔即係你又唔想佢係前鋒咁嘅性質噶嘛？咁唔咗我做乜我唔買前鋒啫？係咪啊？咁所以其實呢個監管呢啲嘢咧，其實就係確保咗佢係喺中鋒呢個位，就係中鋒呢個位。咁例如係香港嘅為例啦，咁 REIT 借貸上限頭先講咗啦，同埋咧係喺2014年其實就立咗個叫房地產信託基金守則。咁其實出咗呢樣嘢之後咧，其實有好多 REIT 嘅業務咧就喺房地產方面個彈性就高咗嘅。咁而每一個物業咧，其實係至少要去 hold 2年咧，
先至可以擺入嗰個 funding 上，即係個 fund 上邊 as 一個基金入邊嘅資產嘅。咁所以呢啲等等底下，再加埋就係嗰個非房地產投資總額只可以唔可以超過25%，即係呢一樣嘢就會令至到 REITs 係好有呢個收租特質嘅一個東西嚟㗎啦。咁頭先講到嘅，我哋會有機會做到槓桿嘅。咁其實嗰個槓桿水平其實就係大概去到 1.5 至到有陣時好抵啦，就可能2倍都有試過嘅我自己，但係喺近呢5年都冇啦。咁其實嗰個情況係我哋大多數90%情況底下都係唔會做槓桿啊喺 REIT。咁但係 in case 你真係可能都會做下嘅時候，我想大家幫我控制到嗰個槓桿水平，千祈唔好超過2。咁其實簡單嚟講就係你有1蚊嘅資本，你 hold 2蚊嘅 REIT， 咁就係2咯，係咪？你有1蚊嘅資本，你 hold 1.5蚊嘅 REIT， 咁就係 1.5 咯。即係咁樣嘅一個情況但係都係重要嘅講3次，就係 REIT 我哋 most of the case 都係唔會做槓桿嘅。其實我會繼續拍片嘅話咧，其實大家會睇到我譬如0至千萬或者其他節目也好，其實都係會如果有呢啲槓桿機會嘅時候，我都係會去拍片同大家講嘅。咁同埋或者就係喺嗰個 group 啦，即係我哋嘅 All In Group 嗰度啦。如果我日後即係真係冇拍片啦，冇喺公眾拍片啦，咁就係喺嗰個 group 嗰度咧，都係會繼續同大家去 update 我啲近況啊，又或者係即係呢啲策略上嘅嘢嘅。嗱，咁點樣去揀 REIT 咁樣？咁我哋首先要 understood 一樣嘢，就係嗰個 REIT 嘅原理先。咁大家頭先都明白咗啲啦。咁其實簡單嚟講，就係你企業一個房地產上嘅基金，佢買咗好多物業，咁嗰啲物業咧就即係放租啦。咁租完之後有回報啊嘛。咁佢嗰個回報咧就會派翻俾即係交完稅啊、傾攤啊，就會派翻俾啲投資者。咁我哋就攞息，即係咁樣嘅 concept。咁你攞息，既然係咁樣，你見到呢度有2個詞語，就係派息同埋回報啊嘛。咁我哋將派息同埋回報分翻嚟睇嘅話咧，其實派息嘅表現，即係派息就係我哋要去 looking for，就係佢嗰個派息嘅表現。而回報咧，我哋 looking for 嘅咧就係佢創造回報嗰個能力。咁喺呢2個面向入邊咧，我哋睇一間 REIT 嘅時候，我哋係先睇咗佢派息嘅表現，佢係咪一隻息，佢係咪一隻金蛋先，佢係咪一粒金蛋先，然之後咧，我哋先至再睇佢呢隻金雞係咪能夠持續生金蛋，係咪啊？即係咁樣嘅先後次序嘅你先睇咗個對象係咪靚女先，咁你睇咗靚女啦。之後先睇佢人品好唔好，即係我舉個例啫因為有陣時即係我唔係話咩即係可能係有啲係重呢個內在美多啲啊，大有人在啦，係嘛？咁 anyways 咁我哋睇翻派息嘅表現，我哋睇翻派息表現咧，主要咧就要認知有啲數據嘅。咁第一個必須要認知嘅就梗係呢個股息係點樣嚟啦咁你股息你成日都聽到咧。股息嘅計法其實就係簡單嚟講，就係你嗰個每股派息乘翻你 hold 緊嘅手數嘅，即係嗰個股數。咁你香港嘅股票為例咧，佢係一手一手噶嘛。咁譬如話呢隻嘢咁樣啦，咁佢嗰個冠軍啦，咁冠軍當其時嗰個每股派息就係2毫6子69咁樣咧。咁佢1000股一手嘅，咁所以咧佢一手就派緊266.9啦。咁理論上咧，因為你每股嘅成本咧就係你個股價乘以每股個數量啊嘛，咁就係乘翻出嚟就係3960蚊。咁呢啲大家認知啊，呢啲基本嘢啦咁而所謂嘅呢個計算入邊，即係呢個函數入邊，其實佢嗰個每股派息咧就係。你會知道咧，就其實係會即係 define 咗我哋收到幾多息啊。咁所以我哋就其實係會 look for 呢一個數字係會比較重嘅。咁大家當然知道啦，每股派息即係 dividend per share，即係 DPS 啦簡稱。
咁就係公司分俾股東嘅利潤除翻股數，就係每股派息。咁但係咪每股派息就係我哋會擺落選股器即係唯一嘅嘢咧？就唔係㗎。嗱，因為咧我哋頭先講嘅就係我哋除咗想一隻公司佢嗰個每股派息係高啊之餘咧，其實都係會想佢有一個增長喺度。所以咧，我哋其實係要再睇埋咧一個數字叫做每股派息增長嘅。咁呢個就係英文就係 DPSG 啊 ，growth 啊 percentage 啊，就好似你嗰個跑步員咁樣啦，即係運動員咁樣啦。咁你一開始可能係講緊跑5米1秒咁先算啦。咁你if 你有一個增長嘅話咧，即係可能你下一秒咧就跑緊6米1秒，跟住7米1秒、8米1秒，加速咁樣去。咁你幻想呢一個如果係我哋嘅收息嘅話，我今年我收5蚊，下年我收6蚊，再下年我收7蚊。咁其實唔單止係抗通脹之餘咧，你分分鐘都抗埋衰老添啊！點解？因為你冇咁愁啊嘛，因為你越收越多錢。講下笑啫。咁即係其實係有個咁嘅 concept 喺上高。咁嗱，股息率就係第二個我哋要去思考嘅嘢啦。咁股息率當然就係即係呢啲可能大家都識啦嚇。咁過去12個月每股派息金額除翻個股價乘翻100%，咁就係你個股息率啦。咁即係代表緊咧啲股東咧每投資1蚊，你收到幾多股息就係咁簡單。咁呢啲唔詳細講啦，基本嘢。嗱，咁有咗呢3個數字之後，我咧就定咗一啲條件咧俾你去選股器嗰度用嘅。咁但係當然呢個只係一部分嘅啫，呢個只係由每股派息去衍生出嚟嘅3個條件咧，我哋係必須要遵守咧，係去揀你嘅 REIT 嘅。咁就係近5年。點解我睇近5年啊？唔好睇近20年啊！咁因為其實啲 REIT 佢5年一個開，5年一個開，即係其實啲公司啊，或者世界其實都係啦，5年都變咗好多啊。所以你5年前嘅大隻佬，其實你5年後可能瘦蜢蜢嘅啫。咁所以簡單嚟講咧，其實就係你只需要睇近5年就 OK 嘅啦，你唔使睇到太遠嘅，因為都冇乜太多意思。咁所以5年啦，增長大過8%，呢個係講緊每一年啊。咁DPS 穩定向上，就係講緊你每股派息要穩定向上。因為如果你每股派息佢唔係穩定向上嘅，佢揈下嘅，喂你大佬，你今年增長50%，下年又跌翻2個，咁你其實即係都 nothing 嘅喎。咁所以其實我哋係要求埋嗰個 DPS 都係會穩定向上。仲有嘅就係嗰個股息率要大過2% 啦嚇，確保我哋唔好喺太低嘅基數上邊收息。如果唔係嘅，喂大佬你派息你回報係得嗰0.01%，就算你增長到識飛天啊，其實我10年後都係收可能嗰0.2%，咁就冇意思啦。咁所以其實最 basic 都要有2% 嘅。如果唔係你就算隻金雞息好強壯發展，但係佢係 start from 一個細菌咁細嘅。咁你都冇意思啦，係咪先？即係所以就會，咁所以接下來就會睇少少例子咧，去令大家咧喺呢3點上邊咧，從報表上邊嘅角度咧，係去深造少少嘅。咁第一個例子用翻冠軍啦嚇，喺17年嘅時候嗰個情況嘅。咁嗱17年一講起17年，我好多回憶啊嚇。嗱咁你睇到當其時咧，佢2012年至到2016年，即係17年嘅近5年嗰個嘅每股派息啊嘛，係咪？17年你而家係17年當啊，你而家17年近5年嘅每股派息，咪就係講緊2012至到2016咯。咁就係0.22、0.21、21、22咁樣噶嘛。咁而佢嗰個 yield 咧，其實就係講緊。嗱 yield 我哋就唔使睇近5年嘅，即係我哋睇最近嗰年，咁就係 5.05 厘 ，OK， 咁 OK，not too bad 啊， 5.05 厘過2% 啊，咁但係你留意到一點咧，就係其實佢嗰個每股即係 dividend per share 嗰個每股派息咧，其實佢冇增長過嚇，咁哇定係第2隻股票領展，嗱領展喺17年嘅時候都好 OK 㗎，即係之後唔 OK 嘅，咁好啦，咁就
12至到16，你見到領展當其時係 1.37， 咁樣升到去 2.19 嘅。咁但係個 yield 咧就相對冇冠軍咁吸引啦。咁可能唔識玩股票嘅人就會即刻衝咗去買冠軍，就唔買領展噶啦喺嗰陣時。咁因為你見到個 yield 又高啲，咁佢派起息嚟又爽皮，咁就好似好勁咁啊！哇，好穩定喎，咁樣係咪啊？咁但係其實你一睇個增長，即係你如果個角度係放咗喺增長嗰度，你就會即刻意識到冠軍個增長咧係麻麻地嘅。咁我哋計翻出嚟啦，其實我有 Excel 咧擺咗喺個課程嘅 notes 入邊嗰個位嘅。咁你 download 咧有啲 Excel 咧係可以計到呢啲數字，我揼好俾你噶啦，唔使自己揼噶啦。嗱，咁你其實就會見到咧，佢領展係講緊複息增長12% 一年，冠軍咧嗱邊廂係-1% 嘅。咁即係從呢一個數據，其實你 kind of 都估到咧嚟緊嗰個情況會係點噶啦。咁我再俾你睇翻之後啦，即係我講緊係17年，你頭先睇過啲數據。咁你之後咧，你去到18年、19年、20年啊，你去到20年啦，你睇到19年嘅全年報表啦，你就會發現嗰個嘅冠軍佢喺之後嘅時間，個每股派息咧其實係有增長嘅。咁但係咧，你睇翻領展咧嗰個嘅每股派息咧就再度恐怖地增長啦。咁所以咧，其實你就會見到一樣嘢咧，就係雖然冠軍啊，佢喺2年之後17年嘅3年之後。咁其實佢都有個增長嘅，但係佢都仲未係好似領展咁10% 咁大，所以咧投資者都唔係笨噶嘛，即係佢其實都係會，如果我買隻股票收息，咁我都係會睇翻佢個股票即係嗰個派息嘅增長係吸唔吸引我啊嘛，咁而佢就會見到啦，你個增長慢啲嘅，咁資金咪會相對地拱咗入去。個增長快啲嗰隻度咯，咁所以如果你睇翻由17年，如果你下注買咗領展或者冠軍嘅話咧，咁你其實數到去20年嘅時候咧，你嗰個回報咧，你就會發現領展咧個股價仲有15% 升，而你隻冠軍咧就跌咗5%。咁你可能收息收到 0.7 呢一年，但係你其實計翻條數。你都係渣過領展10幾20% 嘅回報，咁其實就係差好遠啊條數。咁所以其實簡單一個咁樣嘅 concept 咧，其實會令到你避過咗一啲即係無謂嘅損失咯。我覺得會係嗱咁有咗呢個嘢之後，有咗呢3樣嘢之後咧，未完啊！我哋只係講咗好少咋嗱。咁我就想講講咧，其實咧你將頭先嗰3樣嘢咧。係需要咧，係擺去一個選股器嗰度。咁因為我哋冇辦法係每間公司睇個報表，然之後就走去揀佢啱唔啱心水。即係如果你咁樣揀咧，我諗你揀個組合砌個組合，你砌100年你都未砌完。因為你諗下幾千隻股票，喂大佬你點樣逐隻睇啫？所以咧就呢度有2條 link 啦。咁主要咧我哋都係會用翻唔係應該咁講。如果咧你係入門班嘅小試牛刀嘅，我就唔建議你去俾錢咧去買一啲我用緊嘅即係 GuruFocus 嘅。咁但係 GuruFocus 咧做到嘅咧就係 100%， 但係呢啲網站咧做到嘅咧可能就係30-20% 嘅啫。咁但係都冇計，因為大家都知道啊，即係出邊啲公司都知道呢啲數據係值錢啊，咁所以佢哋一定會收錢嘅。咁所以 Bloomberg 仲貴啦嚇，咁所以咧嗱初期你試下啫嘅時候咧，你就不如用免費網站先。咁所以咧 investing.com 就係一個免費網站，可以俾你大概輸入到一啲數據，咁就去篩走好大部分嘅股票嘅。咁但係如果你係澳洲嘅同學咧，你其實就可能要揀啲澳洲股先算啦。雖然我喺澳洲嘅時候都唔投資澳洲股嘅，因為從性價比嚟講咧，一定係渣過美股好多。anyways 啊，呢度俾人鬧。咁但係如果你真係需要嘅，咁你其實都可以喺 WheatScreener website 嗰度去睇一睇啲澳洲 wheat 嘅。咁嗱頭先我哋講嘅嘢咧，其實如果你要化翻做機械人聽得明嘅説話咧，就其實就會有以下3個條件你係要去 set
咁我用 investing.com 嚟做一個例子。咁其實點樣讀得明咧？就你要咁樣做嘅。嗱，我股息率近呢一年大過2%。嗱，機械人嘅説話啦，呢個就近一年派息增長大過0，即係佢 at least 有成長嘅個派息。咁點解你唔直接 set 每股派息增長或者點樣啊？就係因為免費網站佢根本就冇呢個 function 俾你啊嘛。咁所以你就要退而求其次去簡單化咗件事佢咧，咁你先至用到個網站啊。咁最後一點咧就必須要有嘅就係你唔可以買市值太低嘅股票，因為我唔想大家咧新手咁樣咧就俾人哋割韭菜。咁我係絕對唔 recommend 即係同學仔們咧係買一啲100億以下港幣市值嘅公司嘅。其實100億咧唔高門檻嘅，即係正常我會答你300億嘅。咁但係因為有陣時咧，你個股市可能跌得好低嘅時候，咁變咗一啲本身500億嘅公司都變咗100億，咁所以100億就係一個保底嘅咯。但係如果你真係要求高啲咧，你發現即係譬如話你而家揀股票嗰一刻咁啱佢係唔係熊市嘅，佢可能係普通市嘅，咁你就唔應該揀100億咯，你應該係要推高佢，可能去到200億。如果牛市嘅，咁你就可能去到300億㗎啦，即係你唔好買太平嘅，即係唔係太平，太市值低嘅資產，因為好容易俾人哋去喺個股價上邊去操作，咁都唔想大家咁樣做，咁所以就限死咗個市值係應該。咁所以咧，你 set 就係喺撳呢個股息啦。咁呢個股息之後咧，你有呢啲參數俾你撳咧，你就撳翻入去照圖咁做就得㗎啦，即係冇乜難度啊！我相信即係大家都會明啊。咁其實你用呢一個篩選咧，你都會即係呢個係當年啦嚇，當年都會篩選到呢兩個股票出嚟嘅。咁就再之後咧，就再用呢個眼球法去睇翻頭先我要呢張圖即係呢3個 factor。用眼睛去睇翻，你睇2隻股票就唔耐啦，你睇1000隻股票就耐啦，你睇2隻股票好快啫嘛，咁就去睇翻佢哋係咪有頭先達到個條件咧？如果係嘅，咁就叫做 pass 噶啦，咁所以你用完選股你就會發現啦，譬如話喺呢一年咁計啊，咁佢當年咧就係選完之後就係得2隻 REIT 係成個香港嘅股票就係得2隻 REIT。係有得揀嘅啫，即係有得去用眼球法去睇佢報表嘅啫。然之後眼球法都排除埋嗰隻冠軍嘅啦，其實就係得領展嘅啫。17年嘅時候，但係領展其實去到20年之後咧都唔 pass 噶啦嚇。咁你就會kind of 見到呢一點幾得意嘅現象出嚟啦。嗱，咁好啦，呢一度咧你有見到咧之後佢嗰個2019年7月份。5月份同7月份分別係冠軍同埋領展個股價咧都大跌咗嘅喎。咁咩原因咧？我哋係咪睇漏咗啲乜嘢咧？呢個其實就係你真係睇漏咗啲嘢。睇漏咗乜嘢？德興，你唔好玩我。頭先又話睇嗰3個數據，冇錯，睇嗰3個數據咧，只係睇緊派息表現啫。但係你買 REIT 嘅，你唔係淨係睇個派息表現噶嘛？我頭先講咗嘅就係你要睇嗰隻係金蛋，你要睇呢個女仔靚，但係之後你都要發掘入去呢隻金蛋係咪繼續有能力？呢隻金雞係咪繼續有能力去生個金蛋先？定係佢其實生多幾隻冇啦，玩完啦？咁或者咁講啊，翻翻轉頭親民啲嘅比喻啊，呢個女仔佢心地善唔善良先？咁我係淨係貪佢個樣靚唔通？咁到時候俾佢敗晒啲家產㗎喎，係咪啊？即係你要有個咁嘅諗法。咁所以除咗我哋要識睇呢個係一隻金蛋之外，我哋都要睇金蛋背後阿媽隻金雞係咪真係可以繼續生到金蛋？咁呢個先係一個我哋都需要去睇嘅嘢嚟嘅嚇。咁優質嘅 REIT 企業嘅價值其實係會不停去成長噶嘛，理論上要係啦嚇。咁同時企業可以派發嘅股息就會因應住佢個企業價值嘅成長咧，而去有所提高嘅。咁最終得益嘅係邊個啊？咪就係我哋股東啫嘛，係嘛？
咁所以如果企業係冇盈利而不斷去派息俾你嘅話，不斷去生金蛋，但係其實佢係冇營養嘅隻雞，咁你生下隻雞會點啊？冇錢派咯。咁所以就係話長期嚟講，股價同埋內在價值就係一個不斷咁樣去下跌跌到咧佢最後連金蛋都生唔出，連息都派唔到俾你，咁你就先至嚟後悔，其實就係冇用嘅。嗱，咁所以要睇呢隻雞有幾強，咁我哋咧就要睇個現金流。咁我哋要避開一啲現金流嘅陷阱。嗱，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話俾大家聽咧，就係純利不等於回報。企業嘅資產咧隨住時間咧係會折舊啊嘛。而咧會計入邊咧得意地在咧係佢咧會將呢一樣嘢計咗喺一個成本嗰度嘅。咁如果純利減少咧，就其實可能唔係真係佢收租收少咗，而係佢呢間公司入邊嗰啲物業佢折舊咗。咁從會計嘅角度去睇咧，佢就會扣咗你嗰個純利嘅部分。咁變咗，喂大佬，但係唔係喎？你房地產應該係隨住時間係升值至啱噶嘛？佢即係 in general 啊，即係我唔計如果50年後元宇宙變咗令到物業係冇用啊，咁我哋就唔買 REIT 啦，當然咁，但係我諗即係20年都唔會發生嘅，我估計元宇宙呢家嘢，咁所以咧我哋應該睇呢一樣嘢係一個純利嘅增加至啱嘅喎，咁所以就同普通嘅會計準則咧有一個出入喺度。所以因應咁樣嘅角度咧，你買一隻 REIT，你其實唔係睇佢嗰個純利啊，你其實咧要係睇另一樣嘢啊，叫做 FFO 啊，係嘛 ？FFO 咧中文嚟講咧就係叫做營運資金，就唔同你嗰個 CFO 嘅，即係唔同你嗰個 cash flow from operation 嘅。呢個英文咧係叫 funds from operation， 有少少唔同啦。個計法上唔同啦，計法係點計嘅咧？咁嗱，你唔需要識計噶，我即係純粹講俾你聽點計啫。其實就係淨利潤加折舊攤銷，再加嗰個遞延嘅稅務負債，再減當期由於呢個房地產交易或者債務重組嘅額外收益，就係咁計。咁呢個咧，你其實呢一堆數字度即係你唔使太識計啦，你唔使背啊呢啲嘢嚇，因為咧事實上你喺報表或者喺網站咧，其實係會直接攞到呢個數字嘅。譬如 Google Focus 就 exactly 係點解我用 Google Focus 就係因為佢係 one of 比較平嘅咩 website 係可以買到呢個數據翻嚟啦。咁當然啦，我哋唔係淨係睇 FFO 嘅，因為你要知道咧，所有嘢同投資者嘅角度咧，我就係按股每股去計啊嘛。咁所以就係我哋要睇嘅係 FFOPS， 就係分即係 FFO per share 咯，係咪？個增長係咪又係講增長啦？我哋咁有咩網站可以攞到咧 ？Seeking Alpha 可以攞到啦，但係要俾錢嘅。Morningstar 有時可以攞到，唔係全部，但係好少嘅啫，但係就唔使俾錢。Google Focus 就真係要俾錢嘅，又係要俾錢嘅。咁但係又係嗰句，即係啲數據通常都係要俾錢。仲有一個網站，即係如果大家真係唔想俾錢，又唔想用 Morningstar， 即係揾唔到啊，因為好少嘅。咁咧，你可能就最簡單睇報表咯。咁點解我講睇報表咧？大佬，你用選股器選完之後，都係得嗰10隻8隻啫嘛。咁你 download 個報表嚟睇，花得你幾多秒鐘啫？咁你其實就睇翻個報表，你咪直接 OK 咯。所以又唔係話啲咩，即係你真係懶起上嚟，你真係唔買 Google Focus 係冇問題嘅。所以咁同埋你係新手嘅話咧，我覺得你上完進階班先再決定 Google Focus 個取向會好啲，因為我哋有啲小方法啦，係可以令你慳到好多呢嚿錢嘅。咁所以入門班咧，你試下水溫先，啱用嘅你咪即係你好似打 golf 咁啫嘛。一開始你試下買支棍啦，你之後啱用啱玩嘅，你先買 advanced 啲嘅儀器，咁其實就 OK 咯。你唔使話一下子你即刻買把青龍偃月刀啊嘛，係嘛？嗱咁好啦，咁我再講多少少先呢個位。
有時咧，大家會喺報表上邊見到一個數字叫 AFFO 嘅。其實 AFFO 調整後營運資金係會比 FFO 咧更加啱用嘅。問題係嗱，點解啱用咧？因為佢相對穩定啲啦，穩定化咗佢喺計算上邊，同埋常態化咗啊。咁所以計算喺係 FFO 中咧剔除咗一啲非現金嘅租金同埋經常性嘅資本支出同埋嗰個租貸委託費用啊呢啲咁嘅嘢。咁所以其實 AFFO 咧係更加接近嗰個 REIT 嘅盈利能力反映嗰個真相，其實係更加之好嘅。問題就係咧啲報表咧唔係一定有 AFFO， 咁而咧網站啊更加少有 AFFO， 咁所以咧你就算知道呢一樣嘢係更加之適合，問題就係你揀股票嘅時候根本就用唔到，咁你都冇意思噶嘛，係咪先？鬼唔知 AFFO 好過 FFO 咩？問題就係你用唔到啊嘛，係咪先？咁冇用噶，咁所以我講俾大家聽嘅原因係，我話俾你聽點用，咁但係同時間你要知道個背後嗰個數學理論入邊咧，其實就你冇得同學術界啲人打嘅，即係如果佢講 AFFO 好用啲，一定係 AFFO 好用啲嘅，因為你冇得話，喂我睇 FFO 嘅嗱，咁你千祈唔好咁樣做啊！你純粹係因為工具限制底下，我哋睇 FFO 就唔係因為呢一樣嘢係更加比 AFFO 好啊！你要知道分得清呢一樣 theory 嘅嘢啊 ，OK 呢個係要知噶吓。咁好啦，咁答翻頭先嗰個問題啦。喂，點解19年之後，其實19年發生咩事大家知啊？疫情啊嘛，係嘛？咁疫情嗰啲你都好話唔好聽，咁啲租金啊肯定有影響噶啦。咁但係點解嗰個每股派息都仲係增長緊？咁睇到好似冇事咁喎。咁我點樣去睇到報表入邊佢有事啊？咪就係睇 FFO 咯。嗱，你如果當年識睇 FFO 呢個數咧，其實你就會發現咧，呢個亦都係解釋到點解我之後冇再 hold 領展嘅一個原因，就係呢個數字出咗問題。咁其實就係你睇翻當年領展 FFO per share。就係負60% 增長啦，跟住28，跟住300幾，好誇張。每年係減，即係負增長得非常之咁誇張，即係講緊其實佢哋嗰個營運能力咧係每一年咧係以一個斜滑梯風火山嘅速度咧係下降緊嘅。咁冠軍當然仲誇張啦，30幾，跟住就200幾，跟住就300幾嘅下跌。咁所以咧之後咧你咪見到佢大跌咯，因為識睇嘅人就會知道佢之後呢隻金雞可能喺之後生唔出金蛋嘅危機係越嚟越重咯，咁所以啲人咪會沽咯，咁咪好 make sense 咯，係咪啊？咁所以你今日就唔好答我話，喂佢隻嘢每股盈利好正啊，派息表現好正，靚女金蛋嚟㗎，我買。嗱，你有冇 check 佢嗰個嘅健康情況先？如果你 check 咗之後都係咁講嘅 ，OK 冇問題。但係你 check 咗之後，見到頭先條數係咁嘅，你都走去買咧，你就擺明淨係睇個外表嘅啫，係咪啊？所以咧，其實頭先講到嗰個隻雞同蛋，就係兩者我哋都係要有，咁先至係會做到我哋選出嚟啫。啊，仲未計真係擺落組合度啊嘛，係咪啊？咁所以你選出嚟有呢個資格俾我哋睄到你，其實已經係千載難逢，即係可能係講緊1000隻股票入邊嘅一隻嚟噶啦。揀得好仔細嘅，因為我哋唔係負責溫啊嘛，我哋梗係有幾挑剔，揀幾挑剔啦。如果你唔係負責煮飯嗰個，你係梗係講到啲餸要有幾好食得幾好食嘅要求要好高啦，因為唔係你煮噶嘛，我哋都係噶，我哋投資嘅啫嘛，我哋做股東嘅啫嘛，我哋都唔係老細，我哋都唔係要溫，係嘛？我哋唔使溫噶嘛。我理得你溫得幾難先可以出到呢個數據啫，關我鬼事咩？我係攞錢嘅啫嘛，係嘛？即係我哋就要有咁嘅底氣啊嘛！我哋作為投資者就係咁樣噶嘛，係嘛？嗱，好啦，由呢個 FFO 呢個數字，你知道相當之緊要啦。咁 based on呢個數字，其實就會衍生出一堆嘅財務指標咧，我哋需要係去睇嘅。咁嗱，派息比率頭先大家都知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每股派息除以每股盈利，咁就係你嗰個派息比率啦。
咁但係咧，你睇 REIT 呢個數字咧就唔乸係嘅，你咧就係要將派息每股派息係都係用每股派息，但係你除嗰個分母咧就係要用 FFOPS 去除。嗱，呢個唔係我作出嚟嘅數字嚟嘅。嗱，呢個咧真係有呢個派息比率喺 REIT 上高嘅。咁但係咧，因為佢哋都係叫派息比率，就有啲誤導咗大家。所以我喺呢一度咧就講成為真派息比率，就好讓大家容易去處理呢一個數字。就係我哋真正地喺 REIT 度見到嘅實際派息比率。嗱，呢一個數字咧，你其實係會知道咧，佢如果佢派嘅息仲要比佢嘅 FFOPS 係大嘅時候，咁即係其實佢賺1蚊啊派過2俾你，咁對間公司係好定唔好啊？對我哋好似 OK 啦，但係對間公司好定唔好先？梗係唔好啦，因為佢都賺唔到咁多錢，但係佢又使咁多錢，咁對我哋一個房地產嘅投資者嚟講唔 make sense 啊嘛呢一樣嘢。咁所以我喺個選股嘅要求上邊咧，我就要有佢係要細過100% 嘅，即係話你賺100蚊，你最多都係派100蚊嘅啫。你最好係少於100蚊啦，梗係。咁就會令到佢有個持續派息好表現，即係容易有好表現嘅情況咯。咁當然亦都要係有你個 FFOPS 要有正數先啦。如果我負數你增長100% 都冇用噶嘛。咁我要正數啦，同埋要有個穩定增長。咁所以綜合翻頭先我講嘅嘢，就係有2個挑選條件衍生咗嘅一堆數字出嚟。咁呢個就係呢圖上邊一個總結啦。嗱，我哋落少少例子啊，最後咁你就會大概明白咩叫 good 嘅 REIT 噶啦。嗱，呢隻 REIT 係我好中意嘅 REIT 嚟嘅 CoreSite， 我基本上咧係投到佢最後一刻我先完嘅。嗱，點解叫最後一刻咧？我一陣間講俾你聽。嗱，我哋先睇咗佢從我嘅 standard 嚟講，佢係點樣好法先。咁第一，佢 dividend per share， 你見到15年，即係當然2020呢個截圖係喺2020年嘅時候截嘅。佢15年 1.79， 去到19年 4.76 嘅每股派息。呢度係講緊多過一個開，咁即係其實佢呢個增長咧係一陣間計啦，因為我心算麻麻地啊。咁同埋佢嗰個 tolerance 即係個 yield 咧係大於2% 啦，呢個係 4.25% 啦，咁即係 OK 啦。咁其實佢計翻佢嗰個每股派息咧，其實佢1年係做緊 28% 嘅。咁 28% 係高唔高過我嘅要求啊？高過 8% 啫嘛，我哋嘅要求。咁就超級高過添啦。同埋你見到係咩啊？佢唔係一年升一年跌，一年升一年跌，佢係年年都穩穩定定咁樣去升嘅。呢啲咧係又穩定升又快穩定得嚟仲要快，話你要勁過法拉利啦，唔係講笑。咁所以其實當其時我覺得呢一隻 REIT 係真係不得了。咁當然啦，你睇埋後邊嗰啲數據啦。頭先講咗啦，你要睇嘅係真派息比率啦嘛。咁所以你見到呢度啊 ，dividend payout to FFO， 咁即係呢個其實就係嗰個真派息比率嘅英文名啊。咁你就見到咧，佢係最高嗰個時候就係 0.77， 即係 77%。咁即係細過 100% 啦，咁即係 OK 啦。咁同埋就係佢嗰個 FFO 咧個增長係都有嘅，即係正數啦，我哋要有，同埋要有穩定增長啦。咁穩定啦，呢個穩定向上啦。嗱，圖像化唔到啲人咧係有機會睇唔出嘅，即係因為我唔知，因為我細個讀理科啊，所以我一見到啲數字咧，我就知道佢條線咧 plot 出嚟係點樣噶啦。咁所以，譬如我睇到呢一度，我就會幻想到條線係穩定增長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做唔到呢一點嘅話咧，其實你就可以喺 Excel 嗰個 plot 出嚟嘅，即係無謂嘥啲咁嘅時間啦。不過我覺得，咁佢係去到19年嘅時候就微跌咗少少嘅嚇。咁但係 so far 5年嚟計，其實佢都係穩定增長嘅。咁大概嗰個增長咧就係 7%， 其實係好誇張啦。因為你 FFO 增長 7%， 其實叫做係幾唔錯噶啦。
因為我哋都係但求佢有正數同埋有增長啫。好啦，咁之後咧佢就點樣咧？嗱 S&P 咧，即係佢個每股息增長啦，咁 2.5% 咁 S&P 咧係升緊 5.7% 嘅時候，其實佢已經追勁過 S&P 啊，佢 9%， 仲要派息喎，即係哇你屈晒機喎。咁其實即係講緊係嗰隻股票又升得快過你 S&P， 仲要派息有4厘幾5厘，跟住以一個咁嘅增長，你5年前5年後派息都多咗1倍啊！你當初買 4.7 厘嘅時候，其實你5年後你收緊9厘幾嘅啦。哇，大佬，咁你贏晒喎，9% 加 9% 18%， 當其時係跑贏咗 S&P 3倍幾喎。哇，你都咪話唔過癮喎。咁所以其實呢一隻嘢係勁嘅。啊，咁10年平均回報係 25% 一年，即係其實係非常之誇張。嗱，不過呢隻咁樣嘅勁嘢咧，最終咧係點樣咧？最終咧就係俾呢個公司收購咗，應該係 AMT 收購咗。咁所以咧，最後係私有化咗咧，係冇人有得買嘅。即係，但係我哋如果早期跟我嘅同學仔咧，其實好多人都識呢一隻嘢，因為當其時個個都大家跟隊啊嘛，係咪？咁但係去到最後就以一個更高嘅價錢私有化咗啦。咁當然我哋係最後賺埋嗰嚿錢嘅，即係佢 mark up 咗去收購啊嘛。咁我哋係即係賺埋嗰嚿收購嗰嚿錢，但係最後就冇咗呢隻 REIT， 因為你要轉去買第二隻，因為冇嗰個即係收購咗啦。咁第二隻嗱，咁頭先講咗隻咁勁啊，咁講翻啲正常啲啊，就係呢隻啦，亦都係即係美國 REIT 嚟嘅。咁你又睇翻啦，又係即係點解我要做咁多次呢個 step 俾你咧？其實都係為咗你即係快啲去熟知呢一個選股嘅技巧啊！咁派息增長穩定上升啦，冇問題。Yield 過2% good 啦。咁之後咧就呢度計翻出嚟就6% 增長啦。咁其實6% 增長有啲問㗎啦，即係都唔係好過到我哋嗰關嘅。咁DPS 嗱呢度出事啦。真派息比率就一年比一年 safe 啦，咁呢個 OK 嘅。FFO 增長 OK 啦，咁所以 so far 全部嘢 OK 嘅，係派息增長爭少少啫，但係都係一隻 good 嘅 REIT 嚟嘅 OK。咁好啦，咁最後就咁樣啦，佢嗰個嘅股價增長，即係如果你由2年去計18年開始睇，去到20年部署完畢咁先算啦。咁你就股價增長 22%， 派息增長 6.3%。咁而去到之後咧 ，annual data 發現咧，佢嗰個 FFOBS 咧喺20年嘅時間咧就跌咗都幾多下，就去到 0.9。咁之後咧你就嗱咁所以負 9% 增長 of OPS 啦，咁所以你會 expect 啲咩？股價跌咯，咁所以之後嘅時間咧，其實佢都係股價跌啦，就係2020年嘅1月2月開始咧，咁其實佢個股價咧就跌啦，咁但係當然好消息嘅係咩咧？好消息嘅係你嗰份業績就係呢度派嘅，所以其實理論上你喺呢度嘅時候已經知道咧佢將會跌噶啦，即係你喺呢棍嘅時候，月線圖嚟嘅呢個，周線圖嚟嘅呢個，所以你其實喺呢棍周線圖嘅時候，你已經會知道佢將會跌。咁你其實應該要走佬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唔係話俾你聽買一隻 REIT 你買一世，係話俾你聽你都要睇嘅，你都要睇下佢啲新嘅數據會唔會瀨咗嘢嘅。嗱，咁最後啦，做個小總結啦。第一點咧就係頭先睇嗰啲報表數據咧，咁有好多時候我哋唔係喺1月份選股，其實我哋每季度應該要選一次股票，同埋去審視翻你之前嘅股票有冇要踢走嘅加入嘅地方嘅。咁所以咧，你報表一季度一份啊嘛，咁你其實我哋盡量係要攞最新嗰份報表咧，先至可以反映到佢真實嘅情況。就好似頭先Dinas 嗰個例子咁樣，其實你係要最新個報表，你先睇到佢 FFO 懟咗落去，然之後決定沽出噶嘛。咁所以咧，我哋係盡量要用最新嘅數據。問題就係咧，你喺報表網站上邊咧，譬如話我而家5月份咁先算啦，亂咁噏。
咁我要睇最新嘅數據，其實就係即係去到Quarter One 係最新嘅數據啊嘛。咁但係你如果計算嘅時候，你用咗每年咁去計咧，你最新嗰年其實應該係要用 TTM 嘅，即係你最後嗰一年計算嘅數字，你應該係唔係單純，譬如話我2025年我就淨係攞我2025年嘅5月份去計呢個數，咁我可能就會攞唔識嘅，可能就會攞2024年年尾就係最後嗰個數字啊嘛，即係你會攞24年、23年、22年、21年、20年去計嗰個數字啊嘛。而家就話俾你聽唔係，因為你25年第一季已經攞咗數，咁所以咧其實你應該係用最 TTM 嗰年24年、23年、22年、21年咁樣去計。咁 TTM 就係咩意思咧？佢就係幫你已經化咗喺呢個嘅2025年嘅 Quarter One、2024年嘅 Quarter Four、3、2呢4份報表變成1年嘅數據俾翻你，咁嘅意思就係 TTM。所以你其實就係要用 TTM 去計，你先至再有效啲去計到嗰個真相出嚟。同埋你計算途中，因為你獲取數據，你就會有眼睛去睇到個數據係跌定升，咁你就會知道咗你買緊呢隻股票係唔應該而家買，可能要等一等，定係點咧？咁樣嘅意思。咁仲有嘅咧就係我哋除咗睇數字之外咧，入門班講嘅教嘅都係數字嘅嘢嚟嘅，定量分析嘅嘢嚟嘅。但係進階班嘅時候咧，我就會同你分享定性分析，即係一啲邏輯上嘅嘢。邏輯上嘅嘢冇錯係難啲嘅，亦都難教啲嘅。問題就係咧，你如果要由一個普通投資者去到高手咧，你就一定要識定性分析。所以咧，你係要除咗睇完呢啲機械式嘅數據之外，其實你都係要睇翻佢相關個新聞啊、動態啊，盡量 feedback 俾自己咧。喺你未上進階班之前，你都係要咁樣睇嘅。上咗進階班之後，我就會教你一啲邏輯噶啦，咁就唔同睇法噶啦。咁同埋就係選股嘅時候都要留意下宏觀嘅情況啦，例如係你衰退嘅週期，你冇理由去搏地產咁樣，道理一樣啦。咁宏觀嘢咧就唔喺入門班度教啦，都係進階班度教嘅。即係點樣去定義宏觀嘅週期係乜嘢情況啊？板塊係點樣啊？即係嗰啲就喺進階班度講嘅。咁但係你冇上進階班嘅話咧，咁我就要口頭而家就同你講定，即係你都要了解下成個宏觀經濟咧，從而去判斷嗰個REIT 個情況咯。咁最後就係以上種種都係一啲投資嘅框架嚟嘅。咁其實真正我腦入邊嘅嘢咧都幾多，但係都唔能夠完全去話晒俾你聽。That's why 點解會有個 all in group 咧？嗱，問題就係咧，你呢啲框架咧喺新手上邊，即係呢啲數字幾多 percent 要過，幾多 percent 唔過咁樣，呢啲數字你喺一開始嘅時候，新手頭1-2年。可能你咧都仲需要我咁樣去 guide 住你，但係你玩耐咗，你自不然自己會摸到一套出嚟嘅。所以咧呢啲嘅框架咧係今日嘅你，但係3年後、4年後嘅你憑住呢個框架已經學識咗點樣釣魚嘅時候，你知魚線用咩魚線，你用咩魚餌嗰啲嘅時候咧就可以去變噶啦。即係呢個8%先算，其實就係可以去變嘅。100% 先算就可以去變嘅。呢啲可以變只不過我要教你識個新手嘅時候，我就要硬性啲去規矩你。但係你識睇嘅時候，你就會睇得更加深入嘅時候，你就唔需要有呢啲咁樣嘅硬性去框住你。好，咁今日第一堂簡單容易明啦。咁其實入門班都係咁嘅 flow 噶啦，即係咁嘅難度噶啦。咁希望即係你明白啦，其實就唔使擔心自己學唔識投資嘅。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嘅就係高手難，但係如果你純粹學識就唔難嘅。咁所以就繼續加把勁努力，大家俾心機，同埋記得認真上堂。你喺撳第2堂之前，盡量重溫翻第1堂，咁樣咧你第2堂咧先至會容易上腦嘅。我唔希望咧擺咗個課程出嚟俾大家學，大家又唔認真學。
咁就嘥咗我心機咯，我會覺得。所以呢啲功課嘅嘢做足啦，大家係嘛？好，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第2堂再見啦，拜拜。